Hello，Hello，不羁道，呢个都系国际板块系列，都系对金融各样嘢有重要嘅启示噶。如果系呢个需要寻找唔同板块同埋未来社会嘅变化嘅话咧，一定要注意呢一个啦。就系日本同埋澳洲刚刚签订咗新嘅安全协议，被指系应对中国军事崛起。日本岸田文雄咧，同埋呢个澳洲总理咧阿尔巴内尔咧，就响签订咗一项新嘅安全协议，外界认为系加强对中国嘅军事崛起同埋呢个南海一带嘅安全嘅问题。在澳洲访问嘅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与澳洲总理阿尔巴内尔在珀斯，嗱呢个西澳嚟嘅，好靓噶呢笪地方，并签署协议，双方同意分享更敏感嘅情报。嗱，咁即系话 information 嘅重要性啦。information 系乜嘢啊？喂 ，information 咪即系数据咯，数据即时，换句话讲，卫星啊，各方面嘅板块，大家就要清楚知道，而家呢一个系好重要同埋好敏感嘅时刻嚟噶。data center 啊，大量嘅 calculation 嘅公司啊，做緊呢個區域嘅都要注意佢哋嘅升幅。雙方同意更分享敏感嘅情報同埋深化軍事合作。咁即使換句話講，未來澳洲同埋日本會好多軍事合作，軍工板塊非常重要。仲有澳洲而家自己起緊，或者美國同佢起緊，一齊起核潛艇，知唔知呢個板塊啊？係啊。日本知贺县个船厂系搞紧呢个军舰，同埋做呢个维修噶，所以呢间公司亦都要跟进啦。呢个就系三菱重工，嗱，俾埋名大家。好啦，继续协议。以前呢澳洲传媒话咧，两国响2007年签订嘅安全协议咧。但對應恐怖主義和武器的擴張、區域安全緊張局勢以及中國在太平洋區域的影響日益擴張，協議已經過時，日澳必須 要加強強化安全的合作。那即是怎樣啊？那即是說2007年那份廢了，現在這份只是堅嘢。仲有岸田文雄已經告訴你知，如果一旦開戰，我們不夠攔截導彈，那即是怎樣啊？要買啦，要增加軍費啦，呢、這個係咪重要啊？梗係重要啦。邊啲係防禦導彈？美國嗰啲公司係啊，俾埋名你都得啦。喂，呢、這個諾基馬丁同埋雷神科技準備咯、啊。好啦，但係喺北京方面咧，外交部長咧馬朝旭咧在20大記者招待會上，維護國家安全主權。發展利益是中國對外工作的出發點和立腳點，也是中國外交的神聖使命，他們保持戰略定力。戰略定力啊，即是說我們不會動著的，不過你動我，我動你啊。但是下面那個呢就很重要啦，就發揚鬥爭精神，鬥爭要不斷和你鬥爭。咁即係換句話講，南海會唔會安穩啊？梗係唔會啦，鬥爭過程點會安穩呢？保持堅定維護國家尊嚴同埋核心利益，牢牢掌握中國發展同埋安全嘅主動權。嗱，而家好多人都突然之間唔知點解講就要主動權。總言之，我揸裝，好啦，你揸裝，佢又話揸裝，咁即係軍備競賽啦。澳洲嗌軍備競賽，因為佢係第二島鏈，第一島鏈嘅再講多次。一路殺落嚟就係日本同埋呢個台灣，輕輕介住出呢個呢就係呢個菲律賓。所以我話俾你知點解咁重要，歐呢個東盟啊，菲律賓呢個係好重要，仲有下底有石油，重唔重要梗係重要啦。所以點解南海咁緊張，仲有海事嗰個法庭判咗呢個唔承認中國九段線，中國睬你都傻。大家都係爭緊資源，大家都爭緊地利，冇嘢係冇嘢爭嘅，有嘢大家齊爭，所以而家咪就係咁嘅情況啦。嗱，對於國際態勢，佢一喐，其實就會多咗一樣嘢，中國已經開始備糧，咁即使換句説話，想點啊？亞洲區
做食物嘅、做糧食嘅大嘅地區，咁肯定必然加價㗎啦。但係中國一定大手攬㗎，其他嘅地方都會同佢搶，所以糧食呢個板塊又會提速啦。所以大家2023年精神啦，要響呢啲嘅分析嘅情況開始做好多嘢啦，尋找自己認為嘅價值板塊，但係聽不機道，完完全全明瞭個中情況，幅圖畫已經俾得你睇好清清楚楚，所以大家唔使愁，最緊要就睇不機道，聽不機道同大家分享我嘅觀點、我嘅角度同埋我嘅知識。多謝大家點讚、訂閱，俾多啲金幣我，激勵我，鼓勵我繼續努力，多謝大家。